日係舉行周年賣物會嘅日子，學校嚟咗好多人啊！校長話呢次嘅賣物會目的就係為咗幫上山區上嘅貧苦兒童籌款，等佢哋可以改善生活。請多多支持。物會有好多各式各樣嘅攤位，好似有賣飲品嘅攤位，仲有賣玩具嘅攤位，仲有賣一啲飾物嘅攤位。老師仲請咗一啲小朋友做風紀，幫手喺一啲人多嘅地方度維持秩序。子玲、小曼，你哋今日要做小風紀，要幫手維持秩序啊！知道。唉，做咗風紀就冇得行去買嘢同睇嘢啦，不如去行下咯。唔得㗎，我哋應承咗女老師要做今日嘅小風紀㗎。哼，好小事啫嘛，又唔係去好遠。子玲自己一個人行到去一個義工姨姨嘅攤位度，呢個攤位賣嘅嘢好特別㗎，全部都係義工姨姨親手做嘅水晶飾物，件件都好精緻、好靚㗎。當中最吸引子玲嘅就係放喺攤位中間嘅水晶花，水晶花喺陽光底下閃閃發光。哇！呢個水晶花真係好靚啊，好想要啊！好靚呢！呢朵水晶花係我精心嘅傑作嚟啊！中意嘅話就叫你爸爸媽媽買俾你啦！哇！呢個價錢真係好貴啊！爹哋媽咪都係唔會買俾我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義工姨姨個攤位度嚟咗好多客人啊！義工姨姨忙到踢晒腳。小朋友，你係風景嚟㗎嗬？可唔可以幫我手維持秩序啊？我一陣送翻一份小飾物俾你啊！梗係可以啦，我幫你維持秩序啊！起初，子玲都有幫下義工姨姨手維持秩序嘅，但係好快佢就已經唔記得咗應承義工姨姨嘅事啦，仲同其他客人逼埋一齊，淨係掛住喺度揀自己嘅心頭好。當客人走晒之後，義工姨姨突然大叫：弊啦弊啦！放喺攤位中間嘅水晶花唔見咗啊！原來啊，頭先子玲趁人多嘅時候，偷偷地將水晶花收埋咗啊！我只係想借嚟下下啫，好小事啫嘛，一陣就會還返俾佢㗎啦，唔緊要嘅。姨姨好慌張咁四周圍揾朵水晶花啊！係，見你咁中意朵水晶花，我諗住送俾你㗎，但係依家唔見咗啦。子玲內心好矛盾啊！佢覺得姨姨咁信任佢，但係自己竟然咁貪心攞走咗朵水晶花啊！佢覺得好對唔住姨姨啊！子玲好想即刻將收埋咗嘅水晶花攞返出嚟㗎，但係佢又擔心以後會冇人再信佢。小曼、校長同老師都聽到攤位度傳嚟一啲好嘈嘅聲音，都過嚟睇下發生咩事啊！發生咩事呀？校長、老師都發現子玲有啲古怪，就繼續追問佢啦。子玲，究竟發生咩事呀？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啊？就喺呢個時候，水晶花突然喺子玲嘅身上跌咗出嚟啊！呢個咪係我嘅水晶花，點解會喺我度㗎？子玲好慌張，老師拍拍子玲嘅膊頭。誠信就好似一個純潔嘅水晶花，唔好以為貪玩或者離開自己嘅崗位係一件小事，唔
緊要，其實咁樣會破壞你嘅誠信，令到水晶模糊，咁以後人人都會討厭你，冇人再會信任你㗎啦。子玲好慚愧咁向大家承認自己嘅過錯，仲下定決心要做一個有誠信嘅小風紀。好對唔住呀，係我嘅錯，請你原諒我下次會做一個有誠信嘅小風紀㗎啦。知錯能改係好事嚟㗎，我原諒你，下次要做返好啦。小曼、校長都一齊點點頭。